我會 cut 㗎嘛。咦，我哋遮搞一個字，你遮搞絕。我喺度幫我個塔羅牌淨化緊，做咗啲儀式。咁係咪有嘢可以解答咁樣啊？你有好奇啊？你有啲好奇係咪？係咯係咯。你唔係唔信咩？我諗咧，你當下咧可能有啲嘢棘住。咁一齊嚟到體驗下啦。好啊，咁你可以同我副牌連結咗先咯。咁你睇下1至10入邊，你而家諗到幾多數字？ 8咯，好，咁麻煩你洗8次。洗8次。係啦，你自己洗8次。洗完之後放低。2要4條2喎。好啊，咁係咪未來3個月至到半年啊？半年啦。好啊，最多係半年嘅啫。咁麻煩你抽咗，你要咁樣抽喎，因為我哋咧要左手非慣用手去抽牌嘅。係。咁抽4張，隨心抽，你可以眯埋眼抽㗎。過去，你過去嗰個金錢，即係你想問你嘅金錢運係未來呢3個月至半年有冇提升係咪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你想問宇宙，咁宇宙咧就出咗呢一個牌，你見唔見到咧有幾多粒星星啊？星幣8，星幣8有分正位同埋逆位嘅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你過去嘅一個現狀嚟嘅，當下嘅一個狀態。見唔見到有支劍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係我呢個叫做劍，然之後唔知我自己做即係有啲嘢跟住咗，但係你好想去做，但係暫時未能成功。不過咧唔緊要嘅，最後咧呢一個就係你嘅結果啦，即係你嘅將來啦。呢張牌借會點樣？呢張係啊，呢個好難論啊！你見到最中意嘅一個圖案係邊一樣？我想請問你，即係咁多個圖案，就你覺得邊一樣最吸引你？BB 騎馬咯，BB 騎馬係啊，即係呢個 BB 騎馬。好啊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人生嘅大牌，叫做着上太陽。咁即係代表，即係你知唔知 BB 騎馬叫新生兒，即係代表新嘅希望，代表好嘢喎呢個太陽中嘅新生兒，太陽中嘅新生兒同埋啲花朵，同埋你見到佢即係後面仲有啲城堡啊！哇，呢個好有錢啊！不過咧，佢若調翻轉嘅話，就要留意翻啦，都唔使有啲咩擔心嘅。我張紙燒窿咗，所以我要睇翻個資料。有需要解答塔羅啊，或者係關於財運啊、愛情咧，咁就歡迎去揾海玲希蓮，佢會幫你解答嘅。咁啊，多謝今日咧就播玩咗個遊戲啦，咁啊都係有獲益嘅。咁啊，咁你